好啦，好耐冇拍過開箱片咯喎，都有2年有多啦，係啦，咁都無他嘅，因為我又唔係做咩職業咩直播帶貨，都係拍自己買嗰啲心頭好嘅啫。咁今次呢件又有咩特別呢？就係都算係我買嚟送俾自己做新年禮物嘅嘢嚟㗎嚇。咁或者我希望咧呢件神器咧就會對我日後一啲練習會幫助好大嘅。咁究竟呢件係咩嚟嘅呢？好，唔阻大家啦，我哋去片，一於開箱。噔噔噔，噔噔噔噔，好啦，究竟呢件係咩嚟嘅呢？其實係一個吉他嘅和弦練習器嚟㗎。咁就細細個啦，可以帶出街啦。佢嘅好處就係冇聲啦。咁啱晒我呢啲每日有一轉長途巴士，喺放工響九龍返去新界嘅時候，坐喺巴士嘅時候都可以練習，啱晒我啲超級初級嘅人啦。咁睇睇裏有啲咩 bundle 咯喎。好，咁有個好靚嘅袋啊。OK，呢個袋幾好喎，咁可以攞出街喎。好，仲有啲咩咧？說明書咧，說明書係啦，冇乜特別，係說明書嚟嘅啫。嚇，好，個袋係啦，攞出街應該都幾方便啦，幾乾淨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噔噔噔，睇下呢件嘢係咪想像中咁好咯喎？OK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總共都有6格嘅。咁可以練下啲和弦啦，坐喺架巴士嗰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唔使出聲啦，係啦。呢度要用電嘅，入咗電嘅嘞噃，咁就着佢睇睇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呢個係一個 C sharp chord 啦，D chord 啦，或者去翻 C 睇下去唔去到。係啦，呢個就係 C minor 啦。咁我睇下去唔去得翻我要嘅 major chord 咯喎，可能要睇下說明書先啦。係啦，咁而佢嘅好處咧，即係根據說明書講啦，就係佢係可以，佢有個 memory 啦。除咗啲圖俾我睇之外咧，仲會可以入晒成首歌嘅 chord progress 落去。咁即係話，好似睇譜咁，一個 chord 跳去下一個，一個跳去下一個 chord，等我可以記熟成首歌啲 chord 嘅。咁亦都有一個，我要睇說明書先啊，就係有一個無聲嘅節拍器，咁就唔會滴滴答答嘈住人哋啦，淨係個顯示喺度斬下斬下啫。OK，咁咧呢個就係一個無聲嘅節拍器啦。咁只要我哋着咗佢咧，我哋用視覺去判斷自己係咪個 tempo 有得校嘅喎。例如我依家減啦，我唔彈咁快啦。譬如我彈95咁先算啦，咁咪可以睇住個95去撳住啲 chord 啦，係啦，類似咁樣啦，係啦，要轉 chord 啦，咁樣好。
咁就日後坐喺巴士嗰度慢慢練啦。咁咧其實咧個底嗰度咧都仲可以用啲工具去調校嗰啲線嘅鬆緊嘅，去盡量令到啲線嘅鬆緊度咧似翻一個真嘅吉他啦，跟翻你自己屋企嗰個吉他去調校啦，類似係咁樣啦。咁再詳細啲嘢咧就要等我玩一輪先至會知噶啦。好，咁就都好高興啊！咁自己買咗件禮物送俾自己，方便自己去練習。咁就今日多謝大家花時間睇我呢條影片啦，日後再有跟進嘅再同大家分享啊！多謝晒你哋吓，拜拜。如果你都喜歡我拍嘅影片，請按個 like 當係支持同鼓勵啊 ，share 埋俾朋友與眾同樂啊，一齊睇啊！請你訂閱我呢個頻道，撳埋鐘仔，揀埋全部，咁就會知道我幾時有新片出㗎喇。多謝各位。